不愧為珠海樓，屙督屎都去睇埋海景。邊個話一大冇新樓啊？我攞呢套單位出嚟，你又如何應對？睇翻我哋咁靚嘅九州港碼頭景啊，仲有港珠澳大橋景，無敵海景，永遠冇得彈啊！呢套單位嗱，專梯入戶啊，門口呢個位置都係你獨立使用嘅。咁我哋呢套單位140平方做咗個4房單位啊，連我哋嘅入戶位置都睇埋我哋嘅海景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置啦，都係交流俾你嘅。咁入得嚟仲係我哋嘅廁所位置，可以入嚟睇到啦。乾濕分離做到個幾大嘅空間，呢個廁所都係睇海景啊！而且雙陽台設計啊，廚房出邊仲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，嗰度都係睇海景。睇翻我哋4.2米開間嘅大客廳啊，直接出去就係我哋頭先睇到嘅海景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茶室嘅位置，咁都係我哋一間房嚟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休息區嘅，咁呢個我哋客房都有個飄台位置，每個位置咧都可以睇到海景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第二個客房啦，一樣睇海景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呢個主人套房咧，兩邊有2個飄台，而且每個位置咧全部都係睇海景嘅，連我哋頭先睇到個廁所位置都係睇海嘅。咁我哋個位置頭先都見到啦，咁我哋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九州港碼頭嘅樓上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地段都唔需要多講啦，珠海人都知道係嘛？我哋坐船去香港啊，去深圳啊都非常之近啦。咁樣一套單位需要資料嘅評論區留言。